你你而家邊條啊？你而家做緊咩啊？解魚啊嘛，呢啲魚嚟嘅啫。哇！呢條咩魚嚟㗎？咩啊？出邊啲人話你咩話？唔好手震我。哦，梗係就唔手震啦。係咪先？會生㗎？呢頭做得咁開心，梗係唔發脾氣啦。魚咁樣嘅。見得鹽焗魚嚟㗎？哇！好，其實係真係鹽焗魚嚟㗎呢個。好香啊！呢個係鱸魚咯，我哋中國人你去街市都有得賣鱸魚。佢就係賣魚食。我先見到啲麻窩咯，即係清楚啦。即係呢條係比較個 size 大啲咧。係海鹽嚟㗎㗎？係啊。冇錯。係咪有面珠燈肉㗎？喂，我要個面珠燈肉啦，唔該。呢個唔食㗎，呢啲係。係啊，我真係。係啊。我哋唔係中國人點豉油，食咁多豉油。